嚇？聽唔聽到鈴鈴啊？聽到啊？驚唔驚啊？即係唔使睇入喎。佢話唔使喎。睇一睇好啲喎。係咯，轉個彎先咯。如果佢唔係呢部車，又真係一定夠做。呢部車真係要睇睇。係咯。個掣又一揦又死喎。冇咗，有個窿咯，買冇咗。頭先有個位都停咗，你唔覺咩？係咯，執過嚟啊！做咩？神龍擺尾？喂！擺唔夠多咯，得啦，擺多啲，擺多啲啊！咦，呢個 beginner， 好，最後整個鋪嘅出嚟，嘿，係啦，咁啊正啦。咁我過後會選擇喺灣心嗰度。好慢嘅，你放心啊。係咪 OK 咯？因為個速度真夠。本身因為嗰度已經好快㗎啦，落嚟嗰陣時。如果直接行右邊咧，你會波出嚟。所以你係咪都要剎車嘅情況之下，你梗係諗下。冇錯，先扭左入右。個頭咧就望右邊，個心就望左邊，啱嘅啦。你走得咁快 ，OK 啊，睇 OK 啊，睇到佢。